大家好啊，我係 Alex，咁啊今日下晝同大家分享一下香港嘅期指市場嘅操作方法。咁大家做呢個咧就係一個市場嘅分界。咁香港市場裏邊，期指市場裏邊，其實我可以分開一個層次去解釋嘅，去分析下嘅。咁上邊有港交所啦，有呢個莊家啦，投資銀行啦，機構投資者啦，對沖基金啦，同埋呢個券商啦。咁散戶嘅比率大概37%嘅。咁散戶比率37%咧，咁通常我哋啲散戶用嘅技術指標咧，就係、譬如呢個移動平均線啦、RSI 啦、Bollinger Band 啦，大家都會用噶啦。跟住我哋會用呢個可能會即係比較先進少少嘅，會用啲 Warm Profile 啦、黃金比率啦、神父同江恩啦、Stochastic 嘅。咁但係呢啲技術指標咧，全部都係喺一個空間裏面去運用，就係一個市場上邊3層嘅呢個4層啦，3層嘅呢個大戶同埋嗰個莊家裏邊嘅佈局裏邊形成咗嘅一個區間，而我哋喺呢個好窄嘅區間裏邊咧，我哋係運用一啲好多嘅指標去睇嗰個市場嘅走勢嘅。我哋翻轉頭先啦，咁我哋講下我哋 H01EX 我哋要介紹嘅內容啦，我哋點樣去通過我哋嘅方法咧，去造成呢個交易嘅策略同埋分析啦。咁我哋睇下啦，咁個市場裏邊咧，香港期指市場裏邊第一個最大嘅梗係呢個證監啦嚇，呢個港交所啦，但係佢哋又唔參與交易嘅。咁第二層咧就係嗰啲所謂嗰個莊家啦、做市商啦、投資銀行啦、IBank 啦。跟住第三層咧就係啲hedge fund 啦、資產管理者啦、機構投資者啦。咁跟住有券商啦，第四層。咁我哋一般睇我呢個三角形咧嚇，其實我哋而家咧，我哋喺散戶咧係喺個三角形嘅下邊嚟。呢個三角形咧係一個倒行嘅三角形喎，咁可以睇到啊，上邊有4層壓力壓住呢個散戶。而散戶咧係喺喺上邊啲4層嘅結構裏邊咧，形成咗個區間咧，或者啲交易嘅條件咧，我哋去做交易嘅。咁即係話我哋睇佢哋究竟做咗乜嘢，佢做咗出嚟嘅嘢咧，我哋喺下邊個區間咧就有限地活動嘅。而家我哋咁咧就其實呢一段咧係有一段好長嘅介紹嘅。而家我哋睇下5層金字塔結構。咁我係有另外一個根據影響力，另外有一個好長嘅一個PowerPoint 係介紹呢一個結構。咁咧一個係咁裏邊咧，我係將啲文字咧就變咗做呢個 AI 發音。咁你發現呢把聲咧就同出邊啲好多嗰啲聲都一樣。第一層即係監管機構同交易所，好多啲聲一樣嘅。咁咧我就唔喺度重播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我可以將呢個好詳細嘅市場分析嘅呢個報告咧，就發俾你哋。市場分析報告發俾你哋。咁咧就好詳細下嘅，大概有19頁啊。咁咧我哋首先咧就睇翻我哋嘅主題先啦。咁我哋正話講開啦，不過個市場規律第一係由呢個證監管定㗎啦。咁嗰個流通量，即係個做市商啊，即係個莊家或者投行啦，咁就係負責個流通量。咁跟住一個機構投資者啦，機構投資者對沖基金啊、資產管理公司啦，就成為一個大嘅第三層。跟住第四層就係應該第二層啦嚇，調翻轉嚟啦。第二層咧就係呢個券商啦。咁我哋散戶個第一層啦，或者叫最低個層就第一層，即係我哋散戶就喺呢個區間裏邊去做嘢。咁正如我哋講過啦。我哋喺呢個區間裏面做嘢，其實我哋好多約束嘅，因為我哋係唔知道佢哋上面嗰幾層嘅控制市場嘅大戶同莊家佢哋嘅做法嘅話咧，我哋好被動地咧就要用一啲有局限性嘅啲技術指標啦。譬如我哋正話講過啦，布林加通道啦、RSI 啦、呢個移動平均線啦、呢個 Warm Profile 啦、黃金比率啦。咁呢啲都係香港比較常用嘅光陰比較少啦，即係比較複雜。咁但係我哋睇下啦，其實我哋都係喺呢一個佢哋莊家大戶裏邊建立咗一個機制，佢哋話係升，佢哋話係跌，或者去升底。我哋係用一個咁嘅方法去判斷個市究竟係升定係跌，跌定係升，升到邊度會跌翻落嚟，跌到邊度去升翻上去。
因為實個市嘅控制唔喺我哋手上喎，我哋只有呢啲不同技術指標咧，去判斷到底個市場想做乜。咁反過嚟啦，如果我哋首先知道咗上邊呢一層嘅人佢哋嘅規律係點樣嘅話咧，我哋咪冇咁被動啊！咁記住啲圖咧，啲圖咧就唔係俾你睇嘅，啲圖咧就係個市場行咗之後，個市場行咗之後，嗰個數據先會有。我撈緊個 software 啊！如果個市場唔行係冇數據冇嘅，即係如果你睇翻呢度譬如莊家大戶，佢最高嗰個位準備喺嗰度沽，佢一定喺嗰度先做咗一個沽出嘅策略先，然後個市場先至會行。同樣到底個莊家或者大戶喺個到底嗰度建立咗一個默契，佢哋要做翻上去啦，然後我哋先至個市會升。咁但係喺呢啲機制未發生之前，我哋叫 deal maker 啦。咁如果我哋用一啲技術指標嘅話，第一我哋睇個陰陽燭喎，即係好多人都會睇陰陽燭啦，3支陰陽燭啊，跟住形成咗 price action 啊，然後先落去啊。咁但係我哋睇下陰陽燭裏邊一般我哋睇陰陽燭係咁樣㗎，係咪咁但係我哋譬如你話睇 price action，知道佢3支燭有支針底就上翻去啦，咦？上邊有個價格落翻嚟喎，咁呢個by the way呢個咧就係Fibonacci projection 嚟嘅。咁但係其實喺一個 order flow 嘅個 projection 裏邊個 presentation 嚟睇咧，個成支陰陽燭裏邊咧，其實係好多價位去建立成嘅喎。即係譬如我哋今日開始點解會咁睇呢一個，如果喺 order flow 嘅 footprint 嚟睇，我哋可以睇到一支陰陽燭其實形成一支陰陽燭裏邊係好多成交嘅，喺陽燭裏邊成交，咁睇到成交見到底，然後先升上去㗎。咁即係話呢個價格係先行，嗰個 price action 係後置嘅。咁如果你睇 order flow 咧，就會更快睇到個 reversal 轉向，而唔係等佢睇幾支陰陽燭建立咗之後先至出個 price action。咁呢個比較先進嘅睇法啦。咁我哋再睇翻轉頭啦，即係話如果我哋就睇陰陽燭，第一我哋冇個透視眼，除非你有一個比較 advanced 嘅一個 solution 可以睇到個透視眼，知道佢哋即係陰陽燭裏邊係點樣形成一個買賣價格。但係最頂個位沽出個位，永遠都係你唔知點解會個頂會出現會沽出咧，都係行咗一輪呢個市場行動先至會知道沽出嚟。所以咧，呢一個形成咗咧，就係話我哋如果用就算我哋用一個陰陽燭嘅 pattern 嚟比較，如果你再加埋一個移動平均線，即係譬如5 cos 20，咁等5支陰陽燭行咗之後，先有個5日線，再有個20支陰陽燭，然後再行咗嘅20日線，然後先至可以見到一個 cross up 喎，即係起碼你要行咗50支巴、20支巴之外，之後先可以見到一個買入或者 solution。咁但係你已經第一遲啦，因為陰陽燭本身係延遲，價格結構構成咗之後先出陰陽燭，移動平均線出咗之後係價格預展咗之後出咗個趨勢，然後先出陰陽燭，所以呢個係一個遲滯嘅方法嚟。咁所以我哋最重要咧就係喺個價格見頂或者係見底嘅時候，佢點解會加入點會沽出？呢個就係最重要。所以我哋如果你睇翻前一步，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滯後信息嚟。全部係滯後信息嚟，即係話佢哋做完嘢，因為幅圖係俾你睇，唔係莊家睇啊嘛。莊家唔係睇咗幅圖嚟睇啊嘛，佢係製造幅圖出嚟俾你做啊嘛。即係話你其實我哋所有嘅大部分散戶啊，喺裏邊做呢啲都係一個延誤嘅信息嚟。你永遠做唔到最好嘅口價沽，最好就揸，同埋點解會轉向，你永遠做唔到。除非我哋用我哋嘅方法。咁啊 H 型一個方法咧，就係介紹幾樣嘢啦。咁就係教大戶嘅莊家嘅結構啦，大戶莊家嘅每個月嘅預測波幅啦，去上下三路嘅結構啦，預計目標啦，跟住莊家每日嘅期指運行方式啦。咁嘅莊家其實我哋睇住幅圖好似好亂咁樣啊，其實佢係有個運行價格計住嘅，即係莊家係有大戶係有個數字去計住佢期指應該點行，包括每一日將期指係點行咧，佢都係有個數計住嘅。咁我哋有個工具咧，我有工具係計住嗰個倉位嘅，係每日計住嗰啲倉位嘅變化，咁呢個就係市場資金流動。
咁跟住我哋有一個 Excel 咧，就係即時計算個市場嘅動向。咁呢度就係個莊家嘅位置，呢個就係市場即時運行嘅價局就喺呢度嚟。咁呢個咧完全唔需要睇圖，咁同埋咧預先計咗啲價格。咁我哋嗱咁啊呢個係個莊家大戶嘅佈局啦，每個月一個佈局。咁每日嘅資金流向啦，莊家期指運行嘅計算方法啦，每日嘅期指你睇見佢發嚟發去，好難操作係嘛？針頂針底啊，抽嚟抽去，咁其實每日期指咧係有一個計算方法計算住。如果計算方法咧就係喺我哋呢一個 Excel 裏邊，如果你係有呢一個 DD 嘅功能嘅話，佢生龍活虎咁樣咧係計到每日嘅方向、轉向、目標、支持。咁當然我哋會教埋期權操作啦。咁期權操作咧，通常就係一個月會做一個 trend 啦。咁我哋有幾個月嘅做法可以分享下啦。譬如10月份啦，頂部喺2號做一個 put，跟住去到呢個270 put，跟住去到底部13號咁平咗啦。咁就如果兩張計啊，419點平倉1315點，咁就由4,194蚊變到係13,1,500蚊。咁賺咗89,600蚊，咁就係一個 transaction 嘅一個頂嘅底。咁呢個就按照我哋月初出嚟嘅一個 roadmap，就知道呢個應該要沽，呢度應該就平倉，咁就係一個計算方法嚟嘅。咁啊完全唔使睇圖，因為我哋都係知道佢上到呢度要沽，呢度要平。咁呢啲你睇到個圖表啲價位咧，全部預先計晒出嚟。跟住我哋譬如9月啦，底部揸上高位啦，咁個盈利都有12萬啦，又係2張。咁7月份啦，又係底部之前橫行底部上高位啦，咁339點去到1489點。咁好多例子我就唔逐個講啦，大家可以睇個 video 或者望翻啦。6月份啦，兩個 trend 啦，一個向上，一個向下，咁總共賺咗6萬幾。如果一張計嘅話，咁跟住就有呢個5月份啦，做一個 trend 就夠啦，咁3萬幾。咁喺做 future 嚟講，當然啦，每日有 day in day out 啦，咁但係如果你做期權嘅話，我哋按照莊家嘅部署，一個月做一個 trend 都好容易做到嘅。咁你呢個一個370點變咗2,960點，12萬一個 trend 嘅，咁唔使咁辛苦，唔使睇圖，知道結構點做得㗎啦。3月份啦，490，咁3月份總計兩個 trend 啦，兩個 trend，咁就4萬加3萬幾。咁2月份咧，2月份大概做咗total 2萬幾，20幾萬啦，即係兩個 trend。咁呢個1月份咁好簡單。咁呢個咧就好簡單嘅介紹。跟住咧，我哋如果做期指嘅話咧，咁我哋有一個波幅尺嘅導向啦。咁呢個就係莊家嘅期指沽揸位。咁咧就當然我哋 auto trade 個 program 可以跟住啲沽揸位嚟做啦。咁但係如果我哋譬如教咗你之後咧，HIEX 都會有啲做法係介紹俾你哋嘅。咁你可以按照啲位置咧去做一個沽揸嘅方法嘅。咁呢個係好準確嘅，呢啲係我哋已經係 develop 咗10幾年嘅一個 mechanism。莊家大戶位置都喺晒度。咁我唔逐個去演示啦，咁大家可以睇個 video 裏邊都會有嗰啲呢過往嘅一啲嗰啲碌線裏邊嗰啲 high cap capture 嚟嘅。咁都係一個個咁嘅節奏啊。咁咧就我哋呢個 slide 裏邊咧，我哋加埋咗咧就係2024年嘅一啲每個月嘅波幅。咁咧我哋每個月嘅結算前一日咧都會有 seminar，咁介紹下成個月嘅走勢嘅。咁我哋個 Facebook 裏邊咧就有呢一啲 seminar 嘅錄影嘅。咁我哋喺月結算前嗰日同我哋結算之後結算嗰日咧就會比較咧，就係嗰個月結算前嗰日嘅一個 roadmap 同結算之後到結算日個走勢係點樣啊？咁有個2024年成年嘅部署喺度嘅。咁separate 一個 video 嘅。跟住2023亦都有一個2023年嘅 separate 嘅部署。咁都好準嘅，90%幾準，都係由一個先高後低或者先低後高咁嘅一個格局去完成每一個月嘅走勢。OK，咁咧就一個好簡短嘅介紹。大家可以一陣間回播嘅時候，可以喺個 video 度可以定格來望望。2024年，咁有一個 separate 嘅 video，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PM 我啦，咁可以將 separate video 再發放俾你睇。OK，咁咧就。咁多謝大家時間，咁記住啦，投資有風險嘅，特別係期貨大槓桿、大風險嘅，大家好好注意呢個投資風險。
拜拜。